後，總有着遺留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所做天會看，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。倫仔失蹤嘅事係你捏造出嚟嘅？如果唔係我講咗個大話，我龍仔就唔會弄假成真，真係唔見咗啦。其實有冇走失？最後又點解會喺本來藏身嘅廢屋度被殺，仲要俾人埋屍，全部都仲係一個謎。揾到當年夾埋爛衣做假新聞嘅記者黃明麗，可能會有新嘅發現。目前關於黃明麗嘅資料就剩翻呢張相。佢除咗粒痣之外，冇其他明顯特徵。你話總編塊面有痣啊？你聽唔到老禮點叫佢咩？大痣咯。當年嘅黃明麗就係今日嘅譚以喬。我確實係唔想人知道，我就係黃明麗，因為23年前。我做咗一件我呢生人最後悔嘅錯事。當時我喺醫院採訪，俾我撞到趙彩蘭一家人俾大耳窿追數放火，佢老公被火燒死咗，佢5歲嘅仔。因為吸咗好多濃煙昏迷咗，即使最後執翻條命，都變咗智障。而趙彩蘭就喺醫院係咁喊，我一時同情，咁就教佢想生存就要自救啦。作為一個記者，其實真係唔應該做啲違反職業操守嘅事。係如果個報道出咗嚟，可以幫到你哋，我覺得一切都係值得。咁唔該晒你啊，麗哥，我好彩遇到你咋。放心，總之倫仔失蹤呢單報道咧，我哋會盡心盡力寫到最先情。當時我年少氣盛，以為只要係幫人，即使係白色謊言，只要我目標向善，用咩方法都唔重要。結果你篇報道一出，果然如你所料啊，呃晒市民啲同情心。呢一件事係我人生最大嘅污點，我一直俾我良心譴責，我後悔因為我嘅同情佢哋，俾我嘅感性沖昏咗理性。定係你想出名，沖昏你嘅係名利啊？我承認，我冇把持到我做記者嘅職業操守，我冇私心嘅。有個同學，佢有個妹，情況就好似倫仔咁，我親眼睇住我同學，我只要照顧佢個妹，成家人搞到身心俱疲。我同學因為頂唔住呢份壓力，最後佢唔能夠專注學業，搞到讀唔到畢業，就跳樓死咗。當時我讀緊書，咩都做唔到。而家我有能力幫趙彩蘭，就好似幫同學咁。原因係乜嘢已經唔重要，結論係你同趙彩蘭點樣部署倫仔嘅假失蹤。我同佢輪流去廢屋照顧倫仔，我對倫仔真係照顧得好好㗎。倫仔快嗱，李叔叔咧知道你韞咗喺度幾日咧，好悶。係嗱，我答應你，你忍多2日，好快就得㗎啦，好唔好？唔制，我要翻屋企，我要見媽媽。我一心係想幫佢，佢走失咗我都好唔安樂㗎。趙彩蘭知道倫仔真係唔見咗，佢想去報警，點解你要阻止佢？因為你怕惹禍上身。我同佢偽造倫仔失蹤嘅時候已經報咗警，如果佢再去報警，咁啲人就知我哋係做假新聞。我真係唔想俾警察告我哋報假案。我自私，為咗我自己，
犧牲咗倫仔，我真係好後悔，好後悔啊！你話你同趙彩蘭輪流睇住倫仔噶嘛？咁你即係最後一個見到倫仔嘅人啦。點解佢會走失咗㗎？我唔知啊，嗰日上晝係我睇倫仔嘅，阿蘭嚟嘅時候，我將倫仔交翻俾佢。我走咗冇幾耐，我聽到阿蘭俾車撞到，咁我翻去屋仔度揾阿倫仔啊，倫仔就已經唔見咗啦。咁嗰陣，你有冇見到個水泥桶啊？喺緊屋嗰度依稀見到一個大水桶啊！嗱，我翻去揾倫仔噶嘛，我冇懷疑到個桶裏邊係咪有水泥咯？當年知道倫仔係廢屋嘅人，只得你同趙彩蘭，而倫仔最後喺廢屋度俾人埋屍水泥。如果你又揾過嘅，點會留意唔到個水泥桶啊？我一心翻去，係以為倫仔唔知走咗去邊，又或者會唔會俾拐小佬拐咗去？我點會以為佢俾人殺咗，甚至埋咗喺個水桶度啫？你真係覺得倫仔係走失咗？事發之後，你不單止阻止趙彩蘭去報警，你仲拋低香港所有嘅嘢離開香港，去到馬拉改名換姓，隱藏身份喎。個原因我已經講咗㗎啦，你哋唔信我，我有乜計啫？而事實就係只有一個合理嘅原因，你會咁做。你唔報警，你要離開香港，因為倫仔唔係走失嘅，係你殺死佢嘅。我冇殺佢，我冇殺佢，我幫我點會殺佢啊？殺佢嗰個唔係我，你哋唔好冤枉我。咩話？繼續講落去啊！殺佢嗰個唔係你，邊個殺佢㗎？倫仔已經死得好慘，呢個係悲劇，冇人想。件事過咗咁耐，點解仲要咬住唔放？件事嘅真相到底係點？何苦要追究落去？倫仔要死咗亦唔會翻生，冇為令在世嘅人難受啊！俾兇手逍遙法外，咁又對倫仔公平咩？倫仔係一個孝順仔嚟嘅，嗰次係一件意外，佢唔會忍心見到佢媽媽受苦。倫仔嘅死同趙彩蘭有關？件事其實擺咗喺我心裏邊已經好耐好耐，我一早就以為已經完咗啦。我求下你哋，你俾啲機會佢。阿蘭已經受咗好多苦，好大打擊㗎啦。你哋唔好咁殘忍，唔好要佢再受苦，唔好俾佢坐監得唔得？你咁講，你嘅意思係？係殺死倫仔嘅就係佢阿媽趙彩蘭。點會係佢？件事壓喺我心度，我以為以後都唔使講出嚟。件事到底係點嘅？嗰日係9月25日，即係趙彩蘭遇到交通意外嗰日。大約晏晝1點鐘左右，好似平時咁買咗飯盒俾倫仔。阿蘭嚟到，我將倫仔交咗俾佢，跟住諗住搭的士走，點知行極都冇的士，咁唯有搭巴士。行咗一半，我突然間諗起朝早嘅時候，倫仔嗌咗幾聲肚痛，我驚眼啲佢嗌肚痛，但係驚阿蘭以為佢扭計，咁唔理佢，咁就弊啊！所以我即刻跑翻去廢屋，點知我跑翻去廢屋嗰陣，我就見到阿蘭。黎哥，點解你翻轉頭嘅？嚇？哦冇，今朝倫仔嗌我幾聲肚痛，想話翻俾你聽啫。得你一個人喺度嘅，倫仔咧？佢出去玩啊！你俾佢出去玩，你做咩身水身汗啊你？咁緊張要點解有血嘅？做咩事啊？嚇？發生咩事啊？我唔想㗎。你講咩我唔想啫？我問你發生乜嘢事啊？我唔想。你頭先攞嗰啲水嚟嚟啊？嚇？點解？冇掂啊！咩冇掂？冇掂啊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倫仔，頭先倫仔扭計，佢話要出去玩，我叫佢乖乖地唔好嘈，佢唔聽，佢仲衝埋出去，咁我咪諗住追佢啦，唔知係咪大力得滯啊？我會落地，佢坐埋個角啲度，條頸流咗好多血啊！我嗌極佢都冇反應啊！你用水嚟㧬咗佢落個桶度，我可以俾人知道我殺咗倫仔㗎，我錯手㗎啫，我冇諗過佢會死啊！唔得，要報警啊！唔得，唔報得警啊！殺人要
坐監㗎。你咁係誤殺，我公明白嘅，我同你自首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，黎哥，你聽我講，我真係冇心啊，我冇諗過咁做㗎。你同我保守呢個秘密，唔可以俾人知㗎。橫掂，人人都以為倫仔走失咗㗎嘛，咁咪就當阿倫仔一直都揾唔翻咯。唔得㗎，要報警自首，我同你自首。唔得㗎，啲苦日子我已經受夠啦，我都話唔可以報警啦，知唔知啊？你面對唔到，你會後悔一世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聽我講，去報警自首，跟我嚟。唔可以報警啊！坐監啊！好啦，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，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我親眼望住佢俾架車撞落地，流咗好多血，我好亂，我根本唔知點處理。跟住我見到個司機打電話報警，我冇出去，唔係我逼佢自首，佢根本唔會走，佢根本唔會被車撞親。根據資料，喺1996年9月25號下晝4點06分，有司機報案話佢撞到人。趙彩蘭就送院治療，一直到第2日先至醒得返。醫生證實佢海馬回受損，冇咗前一日25號嘅記憶，所以佢一醒返第一時間諗起嘅就應該係倫仔。第日佢醒返即刻打電話俾我，佢話俾我聽佢俾車撞親入咗醫院，叫我即刻去睇下倫仔。我當時好奇怪，點解佢明明親手殺咗個仔，點解仲要睇佢咧？所以你去咗醫院揾佢問清楚。我去探佢，先知道佢原來完全唔記得咗25號發生嘅事。我開頭以為係創傷後遺症，後尾先知原來係逆行性失憶。可能呢啲就係天意，等佢唔使知道咁殘忍，居然親手殺咗自己個仔。根據趙彩蘭嘅口供，你話俾佢聽倫仔失咗蹤，佢想去報警，然後你係阻止佢。如果報警，唔單止揭發我哋報假案，仲有可能查到阿蘭係殺倫仔嘅兇手，所以我先講呢個白色謊言。希望寧願佢以為自己撞車，搞到個仔假失蹤變成真失蹤，都好過知道自己親手殺咗個仔。你真係好為佢諗喎。之後咁樣，件事先可以告一段落。之後我真係唔知點面對阿蘭，所以離開咗香港，翻咗去馬拉，希望一切事都可以重新嚟過。Adam， 阿 Sir， 我要講嘅已經講晒。你嘅供詞我哋會記錄在案，仲有當年串謀報假案呃善款，我哋一樣會追究。發生咗嘅事，唔係逃避一段時間就可以當冇事發生過。如果可以重新嚟過，我一定會咁做。但係可惜，所有嘢都唔可以翻轉頭，就好似趙彩蘭一家咁，丈夫死咗，個仔智障，佢承受太大壓力，先至會一時錯手。我真係唔敢想象，如果俾佢知道真相，結果會點？我殺死倫仔？點會咁㗎？係我親手殺死倫仔？呢個係譚以喬俾嘅口供，我哋已經記錄在案。你有冇啲咩要補充啊？蘭姨，當時嘅情形係點啊？你有冇印象？有冇記得啲乜嘢？我唔記得啦，我真係咩都唔記得啦。蘭姨啊，你唔好緊張，你慢慢諗。醫生話你係逆行性失憶，只係唔記得車禍當日嘅事，但前後後嘅日子咧，你有冇諗翻係啲乜嘢啊？我淨係記得前一日我去過慈善組織，之後仲諗住去廢屋度接阿禮哥家。我去之前仲喺士多度買咗包薯片，夜晚去氹倫仔瞓嘅。但係我醒翻已經喺醫院啦，中間發生咩事我真係冇晒印象，因為我唔記得咗自己親手殺死咗倫仔，仲要將佢埋落水裏。要佢一個人孤零零喺間廢屋度，足足過咗23年啊！蘭姨，呢件事仲未有證據證實，你唔好責怪自己。正如高 Sir 所講，
譚以喬話你錯手殺人同埋埋屍，只不過係佢單方面嘅口供，我哋唔會盡信，一定會繼續調查。喺未有結果之前，你冇必要胡思亂想。蘭姨，你唔好放棄自己，放棄希望。你要記得，仲有浩仔等緊你出院㗎。唔到我希望法官判我冇罪啊！嚇，我留喺度獻世咩？要我喺度一日對住阿浩仔啊！要我諗下自己點樣對倫仔。高 Sir， 係你一直鼓勵我人生要有希望，叫我一直都唔好放棄。20幾年嚟，我一直都冇放棄過揾我個仔，但係揾翻嚟嘅只係絕望。如果冇希望，就唔會有失望。23年前個天要我撞傷我腦，就係要懲罰我。等我仲以為翻嚟嗰個係倫仔，原來係個葉總。點解要話個真相俾我知啊？豪仔，酸俾媽媽食啦嚇。媽媽中意食橙，好酸啊！媽媽唔怕酸，媽媽中意食橙。媽媽中意食橙，豪仔留俾媽媽。倫仔，係媽媽錯，媽媽對你唔住，媽媽而家嚟陪你啊！媽媽企高高，豪仔陪媽媽。你上嚟做咩啊？你唔好行埋嚟啊！豪仔知媽媽中意食橙，豪仔留咗個俾媽媽，媽媽落嚟食啊！我唔食啊！你走開啦！個橙好好食嘅，媽媽落嚟食啊！我唔係你媽媽，你以後唔好叫我做媽媽，你唔係我個仔，你走開啦！媽媽唔係豪仔媽媽，安哥哥、二姐姐都話媽媽係豪仔媽媽。媽媽話過，以後同豪仔一齊生活，唔再分開。豪仔中意同媽媽一齊揭相簿，幫媽媽掃背脊。豪仔中意睇媽媽批蘋果，啲蘋果皮好長，豪仔好中意睇。你真係好乖，你真係好乖，但係你幾乖都冇用，你係唔應該生存喺呢個世上嘅。媽媽，豪仔唔明啊！媽媽都唔明，我唔明點解個天要咁樣對我。豪仔，媽媽走咗之後，你一定要聽人話，千祈唔好曳啊，知唔知啊？媽媽去邊度？唔好抌低豪仔一個。你就當忘記我呢個媽媽啦。媽媽！你放手啦！快啲幫手！係
對唔住啊，仔。你主動話開你支珍藏，一定有理由嘅。笑得咁自在，似乎有人已經有咗決定咯。Cheers。Cheers。我應承咗 Parker 加入佢哋嘅團隊。咁我要快啲換翻個高清 cam， 再買支靚啲嘅咪。第日我哋 web check 嗰陣咧，都有最高質素。我覺得換部電腦都唔係辦法。香港同美國有12個鐘時差，到時我起身你就啱啱瞓覺。我遲些少瞓，你又早啲起身，咪爭取多啲時間見面咯。我覺得呢個都唔係一個最理想嘅方法。有咩更好啊？就係如果兩個人都係同一個地方，咁咪想幾時見就幾時見啦。但係你唔係應承咗 Parker 咩 ？Parker 嘅大本營喺 Maryland， 我查過嗰邊大學有一個課程，教授係需要有法證嘅專業資格。我將你個履歷 send 咗俾佢哋，佢哋好有興趣。你想我過去教書？我同 Professor 傾過，佢話以你嘅知識同經驗應該冇問題，只要過去傾埋啲細節同 offer 就可以。哇！呢個我從來都冇諗過要離開香港，更加冇諗過唔做前線去教書。我都知你中意實踐多過教人㗎啦，所以我都託咗朋友，嗰度有政府機構有相關嘅法政部門，以你嘅資歷做翻你而家嘅職位係綽綽有餘嘅。你知我係唔會離開香港嘅。阿靜其實已經識得照顧自己㗎啦，佢唔使你再操心㗎啦。我唔係單單為細妹先留喺香港。我知你等緊大妹翻嚟。你明就好。20幾年啦喎。咁又點啊？你仲繼續等落去啊？無論等幾多年，就算我白晒頭髮，我都會繼續等落去。我相信終有一日，我哋三兄妹一定會團聚。呢個只係你嘅信念，冇人可以擔保㗎。我唔想再喺呢個問題度兜轉。而家唔係你想唔想，係講緊嚟緊呢3年，我哋可唔可以一齊過啊？我係唔會改變主意。我都唔會。我應承咗 Parker， 我一定會過去。咁即係去翻原點，我喺香港，你去美國。嚟緊3年，我哋就 long 啲網上見。點解你可以咁冷靜咧？你識我嗰日開始，我已經係咁處理問題，反而係你點解咁唔冷靜？你嬲我浪費你一番心意，你知教書根本……我唔係嬲呢樣啊！我收到 Parker 邀請之後，我一路都好猶豫，係因為我一直諗緊你感受。但調翻轉頭，你諗都唔諗就 reject 咗我嘅建議，1秒嘅考慮都冇。你有冇諗過我感受？我唔係冇諗，只係我對你太有信心。3年唔係一個短嘅時間。3年都捱唔到，仲講咩以後10年、20年甚至30年？我相信我哋嘅感情好牢固，我對你好放心。放心到永遠都唔會擺我喺第一位嘛？你究竟係對我太放心，定係由始至終從來都冇上過心？感情唔係自然就會有，係要2個人互相付出同埋維繫嘅。我知，所以我先希望你可以實現夢想，唔好因為有咩牽掛，將來會後悔。我都一樣，唔會做自己會後悔嘅決定，所以我選擇留低。唔通你犧牲咁多，一路無止境咁等落去，最後好似蘭姨咁等到一副白骨，咁啊值得咩？一日未有答案，就算得返我一個，我都會繼續等落去。喂，細妹，蘭姨自殺，佢有冇事啊？咁就好啦。係，我聽到，我而家嚟醫院啦。我沖涼，聽日先講。提你一句啊，我會跟翻 Parker 協議，星期5飛過去。嗯。嗰位護士姐姐，唔該。我包好啦，係咪可以去揾媽媽啦？夜啦，護士姐姐頭先話要你早啲休息㗎嘛，聽日先去啦，好冇？嗯。你放心喎，警察哥哥同埋安哥哥咧已經去咗睇佢㗎啦。一係咁啦，我幫你問下佢哋，你媽媽點啊？
我好想快啲見到媽媽。媽媽喺天台話要走，豪仔嘅媽媽唔要豪仔。唔會，你咁努力帶媽媽翻嚟救翻佢，你真係好叻啊！係個橙救翻媽媽，媽媽中意食橙，豪仔拎個橙俾媽媽食，經過走廊跌咗個橙，我見到天上邊有嘢跌落嚟喎，咁會整親人噶嘛，我咪走上去睇下邊個咁曳咯。所以你就走咗上天台？嗯。多得你咁孝順，俾個橙你媽媽，仲發現佢喺天台，及時救翻佢，佢先至冇事㗎咋。好彩啫。點解媽媽要死啊？點解媽媽要抌低豪仔啊？點解媽媽唔要豪仔？佢係咪唔中意豪仔啦？姐姐啊，豪仔乖啊，你叫媽媽唔好死，我永想永遠同媽媽喺埋一齊啊 ！Sorry 啊，揾你嚟諗住趙楚蘭嘅合作店，冇諗到佢咩人都唔肯見。醫生話佢情緒仲係好波動，俾佢唞下，急唔嚟。喂，咁啱佢 call 我有嘢俾我就叫佢嚟呢度見。高 Sir， 蘭姨點啊？身體冇乜大礙，係手腳有啲皮外傷。情緒仲未穩定，醫生幫佢打啲鎮靜劑，依家瞓咗。冇事就好啦。佢之前先洗完位，今日就想跳樓，呢件事對佢打擊真係好重。今次好在豪仔死捉住佢先至冇事，只係擦損手腳，算係不幸中之大幸。你哋係咪會落案 charge 蘭姨殺死倫仔啊？環境證據成立，仲有人證，最重要係趙楚蘭本人承認自己殺咗人。蘭姨根本乜都唔記得，佢只係覺得自己殺死倫仔，根本冇實質證據。高 Sir， 呢件事你點睇啊？你信唔信蘭姨會錯手殺死倫仔啊？除非有實質證據證明蘭姨係無辜，唔係就只可以交俾法庭去判決。要證據啫，我嚟就係俾證據你。我揾咗好多蘭姨當年嘅訪問片段同音，全部都係倫仔失蹤前後，段段都真情流露，感人肺腑，證明佢幾咁愛錫倫仔。如果真係錯手整親倫仔，佢一定會送佢去醫院，睇下仲有冇線生機，絕對唔會就咁埋咗佢。你唔好唔記得啊！當年佢同你總編夾份做戲，講大話已經唔係第一次，更何況做訪問就係想博市民同情，唔加多兩錢肉緊點成事啊？蘭姨係咁好戲就去咗做演員啦。我係陪審團，一樣會有咁嘅質疑。你咪時時都咁理性得唔得啊？蘭姨真係唔係啲咁嘅人嚟㗎。USB 入面嘅嘢我去睇下，或者唔同嘅人睇會睇到唔同嘅線索，有助揾出真相。我唞下先，你哋繼續。你哋繼續啦，唔使理我喎。做瑜伽係講身心皆靜，你唔靜，我哋又點靜咧？你同高 Sir 鬧交啊？嗱，唔係佢講㗎，我覺得啫。佢而家面口咧同你一模一樣，係為咗決定去美國件事啊？佢應該會尊重你決定㗎。佢就太尊重我，佢尊重我到一個點，我覺得佢有我同冇我咧，佢都可以好好咁生活嘅。等我仲以為你哋兩個都咁理性，唔使俾人需要嗰種存在感添。佢得啫，我收為上錢，未去到佢呢個境界。咁高 Sir 都係放心你啫。放心同放上心係兩回事。嗱，調轉係 Louis 啦，你話去第度做嘢，莫講話3年，我諗就算1年啦，佢都會跟埋你過去。咁你仲諗唔諗住過去啊？都已經成咗咯。有得唔去咩？但係你哋未和好喎。唔好講我啦。嗱，你哋兩個陣間一齊陪我食好嘢。如果唔係去到嗰邊咧，就算啲西餐幾好食，我都一定會掛住中餐嘅。知啦，總之捨命陪君子啦。唔好預我啊！我要下個月3號之後先至可以放肆。咩日子啊 ？Louis 咧，要我同佢去一個酒會，到時會有好多醫學界嘅名人出席㗎。
唔怪得知你今日咁落力啦，原來要着靚衫陪另一半。咁要有目標先有動力㗎嘛。不過就算你着便服去咧 ，Louis 都一樣會咁開心嘅，你信唔信啊？我仔約咗佢啊，我幫你問下佢啊。好喎。其實你有冇諗過頒一個終身成就獎俾 Louis 㗎？嗱，兩個人相處咧，最緊要開心同埋舒服。我就好中意而家呢種關係。Louis 佢都冇俾壓力我，一時三刻冇必要改變啫。喂，你唔想改變啫，但係 Louis 未必係咁諗嘅喎。人哋都係筍盤嚟㗎，比著其他人一早簽字封盤啦。睇你唔出喎，平時咁獨立都睇得結婚咁重嘅。喂，我講其他人啫，我唔係話自己啊。我好享受而家自己自由自在，而且人生中仲有好多嘢要追求，唔會俾一紙婚書箍住㗎。乜結婚同埋追求理想咧，真係唔可以並存㗎嘛？放心啦，我咁寫包單，高水已經揀定咗，一定唔會變。我信佢，不過咧係我貪心，我想佢再就我多啲，可以將我擺喺第一位，咁我就可以追求理想嘅同時咧，都同心愛嘅人喺埋一齊。做咩今日咁好閒情？我哋開房。潮樂興懷舊啊嘛，第一次我哋呢度相識嘅。第一次你向我表白，仲有第一次慶祝你升做首席牙科醫生，都係呢個位。邊條欄杆你都記得？每逢有啲咩特別事，你都係翻嚟呢度。點啊？今日有啲咩特別事要宣佈啊？望下對面啦，兩棟都係甲級商廈。嗱，高啲嗰棟就開揚啲啦，低啲嗰棟就可以望得清楚呢邊地方。邊度啱你心水咧？你終於決定咗啦？幾時遞信啊？啱啱同 partner 傾實咗，不過裝修同埋揾地方都要啲時間，冇咁快嘅。擁有一間屬於自己嘅診所，一直都係你嘅夢想。Congratulations！ Thank you。想支持我嘅話咧，有實際行動好啲噃。你想我做你第一個客人？咁呢個一定㗎啦。不過咧，我仲想你喺裝修同埋揾地方咧，俾啲意見我真。間診所係屬於你㗎，梗係按翻你嘅喜好 design 啦。間診所咧唔係屬於我㗎，係屬於我哋㗎。每個成功男人背後都有一個最重要嘅女人，而我何立為背後最重要嘅女人就係你啦。好老土啊你！我係咁老土㗎啦。我人生裏邊所有最重要嘅時刻都要有你喺我身邊，而未來嘅日子，我更加需要你同我一齊行。年月堆積的感情，可半秒撇清。那些感覺有真心過，如何確定？從前承諾多麼的真誠，場景遺留物證。離別以後找得到自己，一生不要掉眼。喂，有冇時間啊？緊要事。而家嘉熙喺我 office 傾緊趙彩蘭單 case， 想揾埋你一齊傾下。我依家過嚟。國雄有事揾我，我依家就過去。得㗎啦，工作緊要嘛。殺死蔡伯倫嘅竟然會係趙彩蘭。根據譚以喬嘅供詞，佢的確係咁講。喺主觀上，我仲係唔願意相信呢個係事實。喺客觀上，我哋唔可以排除呢個可能性咧。聽你哋所講，當年嘅記者黃明麗案發之後突然間移民，10幾年之後換出譚以喬嘅身份翻嚟，的確係有可疑。佢話係因為佢面對唔到當年做假新聞嘅污點，仲有趙彩蘭殺死佢自己嘅仔嘅悲劇。佢話唔想記翻起呢一段咁歷史喎。蘭姨因為撞車冇咗嗰日嘅記憶，所以殺人嘅説法由始至終都係譚以喬單方面所講。如果有人想乘機嫁禍，蘭姨根本冇反駁嘅能力，仲有可能係因為自責，順理成章咁代入去，當自己係殺人兇手。好可惜啊！我哋而家已經冇辦法揾到新嘅佐證，令到呢單案有新嘅突破點。依照程序，我哋好快就要正式提出起訴㗎啦。但係蘭姨冇辦法幫自己辯證，加埋佢依家嘅情況，好唔樂觀。想知道趙彩蘭係咪兇手，仲有一個辦法。有冇聽過沙盤治療？
係咪 Sandpay therapy 或者係 Century therapy 啊？兩種同樣都係用沙盤同一啲小道具進行嘅心理治療，但係用咗唔同嘅理論學派。有時遊戲治療師喺操作嘅時候會兩者兼用，唔會細分。而家趙彩蘭處於一個連自己都好混亂嘅心理狀態，搞唔清楚到底有冇親手殺死自己個仔。但係呢個方法應該唔係等於催眠，係咪真可以 recall 翻啲記憶出嚟㗎？從來未儲存落嚟嘅記憶冇辦法可以揾得翻，但係沙盤治療可以幫助緩解心裡面嘅壓力。你係想令難以內在嘅感覺同已有嘅記憶釋放出嚟？冇錯，當一個人潛意識好抗拒或者好逃避一個難題嘅時候，沙盤比起對話可以令到佢感覺更加安全。沙盤就好似一張紙，唔同嘅玩具就好似文字。麗莎就係 Mother Earth， 摸住佢可以有療愈嘅感覺。好多受過創傷嘅人，直接接受呢種治療，可以幫助佢哋整合意識同埋潛意識。希望呢個方法可以令到我哋了解趙彩蘭嘅心理狀況，幫助重組案情。要令難以釋放情緒，先要令佢覺得安心，完全放鬆。我哋嘅角色只係觀察，全個過程冇設限，由佢自由發揮。即係唔使俾指示教佢點做，唔使 push 佢。蘭姨啊，你依家有幾唔開心，講出嚟未必有人明白嘅。咁你就咩都唔好諗，喺呢間遊戲室隨意攞啲小玩具，然後喺沙盤上面砌一個你自己中意嘅場景。呢度好多玩具啊，好似以前輪仔個幼稚園咁。係啊，咁你就當自己係輪仔，想點玩點砌都得。嗯。呢兩個係邊個嚟㗎？媽媽同仔仔咯，媽媽同仔仔一齊玩，媽媽幫仔仔做甲蟲衫。點解會有醫生同埋護士嘅？輪仔整親，輪仔要睇醫生啊！死咗啦！死咗啦！麗莎掩埋骷髏骨，會唔會係埋屍？但都可以代表埋葬。死嘅係蘭姨最錫個輪仔，蘭姨好希望可以好好咁俾佢安息。的確兩個可能性都唔可以排除。輪仔嘅死係客觀嘅事實。趙彩蘭攞個手扣，會唔會代表佢承認自己殺咗人有罪？亦都可以係佢知道被指控之後產生嘅不安同自責代入嘅心理狀態。喺治療過程當中，的確可以見到佢情緒上嘅困擾。輪仔嘅死對佢嚟講係好大嘅打擊，佢潛意識希望可以撫平佢心裏面嘅不安同埋傷痛。撫平麗莎其實係想撫平佢心裏面嘅傷口。由個砌沙盤嚟睇，佢最重視就係輪仔，做嘅所有嘢都係圍繞住輪仔做軸心。一講到輪仔受傷嘅時候，佢揀咗醫生、護士同埋急救箱。呢點亦都係我一路最大嘅疑問。假設真係好似譚以喬咁講，蘭姨意外誤殺輪仔，但我點都想像唔到佢狠心到第一時間將輪仔埋屍，而唔係設法揾人求救。但係由案發到埋屍中間隔咗幾長時間，我哋根本唔知道。一個人殺完人之後想自保，一啲都唔出奇啊！你寧願相信譚以喬嘅説法？我只係客觀持平。如果我哋有答案啊，就唔會大家企咗喺度啦。我承認主觀上，我係好希望幫蘭姨脫罪。如果我係有偏差，你哋可以提醒我。但係呢單案畢竟實在有太多疑點。
我都覺得趙彩蘭23年嚟鍥而不捨咁要揾翻個仔，可見佢對個仔嘅感情有幾深。要決定將個仔草草埋屍，由得佢孤零零埋喺個廢屋度，似乎唔係好合情理。唔使望住我啊！你哋睇到嘅嘢我都睇到。經過沙盤治療，我哋可以肯定蘭姨有幾錫倫仔，絕對唔會係原地踏步。冇錯，就翻返去原地。所有因果都係源自最開始嘅地方。就翻去發現骸骨嗰間廢屋，重新組合案情。趙彩蘭就係將倫仔收埋喺呢度。根據譚以喬，即係當年黃明禮嘅口供，趙彩蘭想阻止倫仔離開，發生咗拉扯，唔小心就將佢推咗埋牆角呢個角鐵架度。傷勢同驗到嘅相符，如果譚以喬冇講大話，趙彩蘭就係兇手。如果譚以喬列做證供，咁真正喺現場見住案發經過嘅兇手就係譚以喬。據佢所講，趙彩蘭誤殺倫仔之後，就用水泥灌入水桶封住屍體。23年前大山村曾經有建屋潮，當時附近一帶好容易就可以揾到水泥。譚以喬話佢醒起有嘢要提蘭姨，所以翻轉頭，發現蘭姨已經埋完屍，但係由廢屋到附近最近嘅村屋地盤攞水泥，一來一回都應該需要時間。譚以喬佢仲話佢發現趙彩蘭有可疑，趙彩蘭冇辦法掩飾，唯有自認殺人。譚以喬就叫趙彩蘭自首，佢唔肯急起上嚟，衝咗出去就遇到車禍。然後趙彩蘭就受咗傷，唔記得案發嘅經過。所以而家成件事係得譚以喬唯一一個知情。知道真相嘅可能係證人，亦都可能係兇手。而家只有天知、地知同埋譚以喬自己知道真相。除非當時有天眼錄到成件事嘅經過，但係呢個幻想應該冇咩可能性。或者真係有天眼。湊巧早有預謀，精算背後總有着遺漏。誰製造騙局來圓謊？冷靜目光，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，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，秘密收藏在那間房，誰終沒說話仍能講，有誰偽裝？佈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，你與我半生所做，天會看。